成個錘基本上散好咗啦。咁其實咧，我哋淨係散咗呢面嘅啫。咁啊，好，聽日咧動直佢咧，就要再做埋個頂啊啲角度嗰啲嘢咯，同埋要做埋走位啊、對取角度嗰啲問題嘅。咁呢啲聽日先搞啦。我就成身都係嗰啲錘仔嗰啲擁抱碎啦。我都要戴住個口罩，如果唔係咧，吸咗啲羊毛碎咧，好辛苦啊，真係會死人嘅。好啦，做好咗走位對取啦，咁就可以做翻啱個角度啦。咁因為而家有啲角度其實咧有少少歪歪斜斜咁啊，咁咧我就會咧用呢個辣取鉗，就咁樣夾落去，加熱個錘仔柄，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擰左擰右噶啦。喺擰左擰右嘅同時咧，就調校翻呢啲梳罅咧，整齊翻，咁啊呢一 part 就搞掂噶啦。咁而家辣好錘，做好咗間距咧，就整齊咗好多啦。咁但係咧，而家嗰個間距唔係最好嘅，因為始終都係要放翻上部琴對翻條線咧，嗰個間距咧先至係最好嘅。即係個琴膽安翻上去之後，仲要做多一次。咁但係而家咧做好咗呢幾 part 之後，你就會發覺啲琴錘其實都前面有少少斜，散得有少少斜。好少啦，咁咧而家就要嗱呢啲咁樣，呢啲有啲斜啦，咁啊要做埋呢啲執漏佢，咁就差唔多完成啦。嗱，咁樣微調去執咧，就呢幾個做到個對比啦，咁就你會見到呢個係平啲嘅啦，呢三隻我散好嘅平啲嘅，跟住呢啲我未散嘅。你覺得佢右邊係高啲，左邊係低啲嘅。咁樣細執完之後咧，個琴膽安翻上去咧，其實仲要做個撥音嘅動作嘅。咁啊，將嗰個錘仔咧平均打翻落三條線。咁到時咧又係要靠呢啲沙紙板咧，再去重新散過呢個角度去做翻好噶啦。咁而家做一個概括好睇嘅做咗先。咁一陣咧上翻琴膽嘅時候咧，再慢慢執翻靚啲聲佢。咁呢個琴膽而安翻上部琴度啦，咁有啲嘢咧係要執漏嘅，例如我換咗個製音絨啦，咁咧踩右邊 pedal 嘅時候咧，佢嗰啲製音就一定會全部錯晒噶啦，有啲遲有啲早，唔整齊噶啦，咁呢個要重新調校翻啦。咁另外嗰個 damper lift 啦，製音器打開個時機啦，而家係太早啦，撳個琴鍵少少咧，就已經感覺到個製音要打開啦，只係咁樣撳少少就會打開。咁呢啲全部都係因為換咗新嘅匙羹湧上去，所以有呢個情況出現嘅。咁啊，聽日會做 regulation， 就呢啲嘢全部都整翻好佢嘅啦。另外咧，呢部琴咧係都幾罕有嘅 challenge。咁咧佢喺近呢幾十年咧，其實去咗馬來西亞嘅。咁原本去英國做嘅，咁呢部咧就正真係英國做嘅。咁啊，啱啱琴主咧查過啲資料咧，佢話可能有成90年歷史呢個 number。咁啊，因為而家佢個官網咧，應該話呢間廠就執咗噶啦，所以你都冇官網可以再去查證噶啦。咁但係啦，大概個數字大概就90年啦。咁可以見到嗰陣時用嘅材料啊、音板咧，真係非常靚嘅，用到而家都仲用緊喎。咁個音板咧，嗱，咁個音板個 quality 係靚嘅，即係如果你有上過工藝課，識得睇點樣為之一個靚音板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噶啦。呢啲音板咧，呢啲木紋咧，嗰種細膩、細緻啊、清晰嘅木紋啊、順紋啊嗰樣嘢呢啲咧，全部都係係靚嘅音板先會有呢個咁靚嘅木紋呈現到出嚟嘅咯。
木紋係垂直嘅，同埋係比較少轉彎啊，中間好少會有啲圓圈嘅嗰啲木圈啊，嗰啲咁嘅嘢嘅。OK， 咁而家咧幫步琴咧做一個撥音嘅動作。咁撥音咧嘅意思就係要琴錘平均打落去3條線或者2條線咁樣去敲出個聲音嘅。咁因為啱啱散完錘咧，佢一定會有少少斜，有少少斜嘅時候咧，就有可能就會打咗左邊嘅線先，又或者打咗右邊嘅線先。咁為咗避免呢個情況咧，就要做撥音，就要散到個錘仔咧係平均打翻上3條線。咁但係有啲例外嘅情況嘅，有陣時咧3條線嗰個高度咧可以唔一樣嘅，有陣時左邊嗰條係高得滯嘅。咁咧變咗你點樣去做咧，都會只能夠係打咗佢先咯。咁所以有陣時呢啲特殊情況都係盡量做嘅啫。要用嘅工具咧，同埋做法好簡單嘅啫，就係散個琴錘啦，同散錘一樣。咁啊要有個沙子板，同埋一個攞嚟撥音用嘅一個物件啦。咁我通常會攞呢啲木筷子啊，呢一啲咧削尖佢咧，咁咧就可以撥到嗰啲線噶啦。咁做嘅時候咧，就係推個琴錘去弦線度，然之後另外揾隻手指公咧推一推個 back check， 因為你推一推個 back check 嘅時候咧，個 damper 就會打開㗎啦。其實咁佢打開咗咧，你先至可以撥到音㗎。如果唔係咧，個指音指住條線，佢唔會出聲。咁好啦，然之後咧逐條線聽啦，揾支竹籤去撥。咁咧，而家你會聽到咧，最右邊嗰條線係有聲嘅，中間冇嘅，右邊冇嘅。咁啊嗱，注意你手指推個琴錘向前面嗰個力度唔可以太大力，你太大力嘅就係唔係都冇晒聲㗎啦，所以要適中啦。咁好啦，而家你會發覺右邊嗰條線係有聲，咁嘅時候咧，你就要睇一睇打嗰個弦線嗰個位置啱唔啱先？咁而家我咁樣睇咧，咦，好似靠得左邊咗少少喎。咁啊，對翻好錘先啦。好，對好錘之後再試。佢右邊都係漏喎，咁佢右邊一定係漏㗎啦。咁然之後咧，如果你有懷疑，你可以摸下啲線，你可以摸下係唔係左邊中間嗰條咧係高咗，右邊嗰條低咗。我而家摸到係嘅。咁樣嘅時候咧，嗱咁就取捨啦。你可以試下散斜少少個錘，睇下可唔可以就到打到右邊嗰條線打翻啲。咁而家試下啦，散嘅時候啦，沙子板淨係散擊弦嗰個點嘅啫。咁散嗰陣時都係啦，要圓嘅散出嚟，唔好尖啊。而家右邊條線個漏音咧係冇咁誇張，好一啲啦。好一啲，呢個左邊中間好一啲啦。咁但係咧，其實我而家咁樣呢個角度睇咧，個錘仔都幾斜嘅。如果你想個錘仔咧最後望出嚟咧唔好太核突咧，咁其實你就做到呢個程度咧就算啦，就唔好再繼續散斜去就一條凹咗落去嘅線。咁樣你啲錘仔到最後做出嚟一定唔會靚嘅。咁就依住呢個方法咧，就一路去做過去咧，做好個撥音。咁出嚟嘅聲咧，會同冇撥嘅時候係爭好遠嘅。有陣時啲新琴咧，出廠嘅時候咧，係尤其是低價平啲嘅琴咧，低型號平啲嘅琴咧，通常都唔會做撥音嘅，就安咗琴錘上去，差唔多出到聲就算㗎啦。咁以前我喺舊公司咧，就成日都去執呢啲執漏啊，我哋叫做執漏啊。咁啊執翻好佢咧，出嚟咧啲聲靚好多咧，咁啲客人咧就會樂意啲去買嘅。咁就睇下代理商有冇呢個人力物力去做呢個執漏嘅動作啦，最主要係。咁如果有做嘅，甚至會做埋 voicing 嘅咧，咁咧啲琴咧個聲就會爭好遠㗎啦。嗱，而家第二個錘冇事喎，咁咪冇事就唔使做咯。第三個都係喎，右邊有漏喎，咁就試下啦。嗱，記住做之前一定要對好錘啊！對好錘你先至好做嘅，如果唔係你做咗先對錘咧，就白費心機㗎啦。呢個又係啦，右邊條線有少少凹，咁我唔夾硬追嘅。如果
夾硬去就咧，個錘仔就唔靚噶啦。咁撥音咧，呢啲動作全部其實同 voicing 係有關嘅。你要做 voicing 之前咧，之前上一段片我都有講過啦，所有嘢都係要最好嘅狀態你先可以做嘅。咁包括你要做埋撥音啦。咁但係上一條片我就冇仔細去講撥音到底係做啲咩嘅。咁而家就補充翻啦。嗱，咁而家中音幕撥好咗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每個錘仔頭咧係有少少、好少嘅斜，而唔係100%平晒嘅，好似呢啲咁樣咧，見到斜咗去右邊啦。嗱，呢啲又係斜咗去左邊啦，又斜翻去右邊啦，又斜翻去左邊啦，咁樣有少少唔平均嘅。原因就係要遷就條線嗰個高低啊。咁嗱，頭先我講啦，呢個第一個一開始講嘅時候，我話要就翻左邊條線高咗，咁樣變咗咧個琴錘咧就咁樣斜咗落去嘅，會係呢個情況出現。咁係咪唔整齊啊？又唔係喎，你係因為要做嗰個撥音，你冇辦法，個錘仔一定會變到咁嘅。而如果個錘仔靚，個聲就唔靚。同埋散錘咧都會散細咗個錘仔嘅。咁之前我有講過啦，呢個錘仔係特別嗰個線坑深啲嘅，咁而家你都見到其實細咗啲嘅，咁冇計啊，要遷就翻個線坑，盡量去做啦。如果佢真係散完之後，哇，非常奇怪地細嘅，咁啊不如唔好散咁多，留翻少少線坑就好，咁嗰陣時就算噶啦。咁所以有陣時，如果你去買一部靚琴嘅靚嘅德國琴咧，可能成廿幾萬，甚至再貴啲嘅，咁你打開個琴，跟住發覺，哇，點解啲琴錘好似又斜啊，又高啊，又低啊，咁樣古古怪怪咁，咁其實係咁樣嘅，係因為做咗撥音先會有呢個效果嘅。反而你買一部琴，跟住全部琴錘都一模一樣，嗰個斜度啊，嗰樣嘢係新嘅一樣嘅咧。咁反而嗰部琴係冇做撥音嘅咯，可能啲聲其實係未去到最好咯，而係仲有一個可以改善嘅空間咯。係咯，同埋啲間距咧，大家都會見到嗱，呢啲闊啲，跟住呢度又窄啲，有少少又闊又闊，又窄又闊又闊又窄咁樣，咁啊冇計啊！你要做好個對稱，遷就翻條線，就會一定會出現呢個情況噶啦。咁點解會咁啊？因為條線擺上去呢個 V bar 咧，係會有少少又闊又窄嘅情況嘅。你而家就咁見，你都見到呢度窄啲，呢度闊啲。咁你為咗遷就呢一啲咧，咁個錘仔咧又要跟埋佢一齊咧，又闊又窄噶啦。咁都係嗰句啦。如果呢度全部都梳乸一樣，咁佢對到錘咁梗係最 perfect 啦。但係以我經驗啦，幾乎係冇一部琴係可以完美地梳乸非常整齊咁樣去對上去前面啲線嗰度咯。咁點都係有少少誤差咯。尤其是係用呢種 V bar 設計。呢種 V bar 呢種設計，咁如果用線扭嘅咧，咁佢會好少少嘅，好少少嘅啫，都唔係話100%好嘅。